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胡 Sir。今日我哋會輕鬆啲，我哋會玩下呢個 AI 嘅相片特效嘅。咁我為大家咧準備咗2段嘅指令嘅。咁第一段嘅指令咧就會做到一張好似海報嘅呢個效果啦。咁你會分析到隻狗狗或者你嘅寵物咧身體嘅各個部位。而第二段嘅指令咧，佢都係會分析嗰張圖片嘅。咁佢就會用一個手繪嘅風格咧，咁去將佢嘅一啲分析就寫咗喺個圖片上邊。咁佢仲用一個生活嘅風格咧去寫落去啦。咁我覺得幾搞笑嘅。咁我首先咧會示範點樣喺電腦去做啦。咁跟住咧我會示範點樣用到手提電話去做嘅。咁如果呢段影片幫到你嘅話咧，都麻煩撳翻個 like。又或者咧，如果你想學多啲電腦嘅知識、Excel 嘅知識嘅話咧，咁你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課堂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用到網頁瀏覽器，去到 Gemini.google.com 呢個網址呢度嘅。咁你用任何嘅瀏覽器都得啦。而我目前咧就用緊 Google Chrome 呢個瀏覽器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加入咗我哋嘅圖片先。我哋會撳呢個嘅加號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 upload file， 我哋上載一個檔案上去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揀翻你想去加入特效嘅相片啦。咁我就 double click， 我哋開呢張相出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呢度有叫做 tools 工具嘅。咁咧撳一撳工具呢一個掣，跟住咧我就揀呢個 create image 製作一個圖片。我哋撳一撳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響呢個指令嘅呢個位置呢度呢，去貼上我哋嘅指令。而呢段指令呢，大家可以喺留言嗰度可以去揾到啦。我會將佢貼上喺留言嗰度嘅。又或者呢，喺個影片下方有個叫做影片介紹嘅，咁我都會將呢一段嘅指令呢，就放喺嗰個位置，咁大家可以去嗰度複製。咁咧呢度有一個位置咧，就俾你擺一個嘅海報嘅標題嘅。咁你可以擺翻自己隻狗狗，又或者你嘅寵物嗰個名喺呢度啦。咁我隻狗狗咧就叫做胡仔，佢係一隻柴犬嚟嘅。咁我就用呢段嘅指令咧，然之後就撳呢個 submit， 我哋執行我哋嘅指令。咁咧佢而家就處理緊啦。咁我哋等佢一陣之後咧，佢就會顯示我哋嗰個製成嘅結果出嚟噶啦。咁咧等咗佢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嘅製成品就出咗嚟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製成品啦。咁佢就分析隻狗狗嘅唔同嘅地方，譬如佢隻耳仔、佢嘅表情等等咁樣嘅。咁如果你滿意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掣去下載翻呢張相啦。呢度有一個下載嘅掣嘅，或者你唔滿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再做多次，而佢再重新再做多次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示範第二個嘅特效嘅。咁我哋就去呢度撳一個掣，咁我哋開一個新嘅對話先。開咗個新嘅對話之後咧，我哋嘅做法都係一樣。首先咧就加入我哋嘅圖片啦，我哋去上載一個嘅檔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同樣都係用翻呢一張相咁樣。咁跟住咧，記得我哋喺工具呢度就要開呢個掣，叫做製作圖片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指令貼上去。然之後咧，再撳執行。咁跟住我哋俾少少時間佢。咁咧，我哋等咗佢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現咗我哋嘅結果啦。咁我哋拉到落最底，咁其實咧呢一張就係我哋個製成品啦。咁佢就做咗一張咁樣嘅相出嚟，我都覺得幾得意嘅。咁如果大家滿意嘅話咧，就可以撳翻呢一個掣去下載翻呢一張相啦。咁同埋我分享一下啦，呢一個特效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到好多唔同類型嘅圖片嘅。咁其中我一個好中意咧，就係將一啲同朋友嘅合照咧擺落去咁樣，咁跟住咧佢就會加一啲咁嘅注解，一啲生活照咧，其實都會好靚咯。咁就唔一定係淨係狗狗嘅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你想去改個語言咧，咁就亦都可以喺個指令嗰度去修改翻啦。入邊呢度咧就我哋寫咗係用個中文，用中文嘅手寫字咧去寫嘅。如果你想用英文嘅話咧，你將呢度去改翻做英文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其實咧喺手提電話嗰度咧都好相似嘅做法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下載翻 Gemini 呢個手機應用程式。咁我哋同樣都係啦，首先就會上載咗我哋嘅圖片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撳呢個工具嘅按鈕。咁跟住咧就揀翻製作圖片。咁跟住咧就再將呢個指令咧貼上去。咁你等佢一陣之後咧，佢就會顯示個製成品噶啦。咁如果你滿意個製成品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右下角呢度撳翻個儲存掣，咁就可以下載翻呢張圖片落你嘅電話嗰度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希望今日嘅影片幫助到你，麻煩大家撳翻個 like 同埋訂閱翻呢個頻道。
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